大家好，又到一年一度 EGK 為大家介紹聖誕超脆薑餅曲奇製作嘅時候啦。咁一如以往啦，今年咧我哋公司咧亦都會喺各分店咧派發呢一個薑餅嘅食譜，咁你大家可以喺上面睇到個做份量啦，咁同埋個做法咧亦都會有圖可以俾大家睇到。咁當然大家亦都可以跟呢個片去做啦。咁首先咧講一講先啊，我哋咧會有2 part 嘅食材。第一 part 嘅食材我哋就會用到固體菜油、黃糖、蜜糖同埋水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呢一組嘅材料咧加落去呢個盤裏邊先。咁落固體菜油嘅咧，好處其實就係話相對佢會比較健康啦，同埋做出嚟咧就會比較脆口㗎。咁當然大家想用翻牛油都可以嘅，咁當然個味道個牛油出嚟咧會比較香啦。咁但係咧健康啲嚟講，都係嗰句啦，固體菜油會比較好。咁就下一樣咧，我哋就要落呢一個水啦。跟住咧，下一樣我哋就會落呢一個蜜糖。好，落完蜜糖之後咧，呢一 part 我哋就將呢個黃糖嚟落嘅。好，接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打蛋機 ，OK， 將食材咧混合嘅。咁開頭我哋可以打2下，係啦，停一停機，避免咧太多嘢彈咗出嚟啊。我哋就可以停㗎啦，可以見到係啦，好似一個打3隻嘅豆腐花咁樣樣嘅 ，OK。好啦，打完之後咧，接住我哋就會需要咧去量我哋第2 part 嘅食材啦。咁第2 part 嘅食材咧，我哋就會係主要係粉類啦。咁我哋就等係用翻一個磅去量啦。咁我哋咧就需要落到低筋麵粉。跟翻我哋個食譜咧，就1包細嘅就啱啱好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需要落到泡打粉，梳打粉。咁咧呢個其實泡打粉同梳打粉嘅作用咧，都係令到嗰個餅出嚟嘅效果咧，會醬身少少，脆啲啲，咁肥啲啲咧，嗰個薑餅人就會 Q 啲可愛啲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
主要嘅粉類落咗之後咧，我哋再需要加咧就係一啲調味嘅粉啦。咁其實點解我哋公司就會冇咗呢一個薑餅套裝預拌粉咧？其實就係聽翻好多 feedback 咧，就會話驚小朋友唔中意食太個薑味啊，又或者有啲調翻轉中意食好薑啊朋友，咁變咗預拌粉嘅時候咧，大家就好難去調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公開咗個食譜俾大家可以去因應翻個人嘅喜好啦，或者朋友嘅喜好去做一個調整咁樣啦。OK， 咁首先攞翻個薑粉先啦，呢個就最 basic 嘅啦。咁薑粉其實如果你話味道想好，即係一般嚟講咧就10 gram 都夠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中意食薑味比較重咧，啱啱好一包15 gram 就比較香啦，嗰個薑味出嚟。咁另外其實都會落到呢一個肉桂粉同埋豆蔻粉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兩個咧就可以睇大家自己個人嘅喜好，係啦。可以落可以唔落都冇所謂。咁但係風味嚟講，一定係落翻足咧，個出嚟嗰個薑餅風味會好啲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撈一撈啲粉先，咁樣會易啲打勻啊一陣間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過篩㗎嚇，轉落翻。好啦，咁一 part 啦，我哋咧就要進行呢一個篩粉啦。因為咧粉咧都比較多咁所以會建議大家咧都係分次咁樣去篩。咁過篩嘅好處就係話咧，令到啲粉咧可以幼滑啲啦，做出嚟啲餅就會勻勻啲咁樣啦。粉落咗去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咧混合個麵團啦。咁咧開頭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翻打蛋機 ，OK， 但係千祈就唔好開機住啊！如果唔係啲粉就會噴晒上嚟。咁咧，我哋通常就會咁樣唔好開機，咁樣兜下佢先，等佢咧可以攪埋一團。咁一間開機嘅時候，啲粉就唔會打得太過勁啊。好啦，見到初步咧成咗一個團咁樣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較低速少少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咧開完機之後好快咧就打到成個團。好啦，你見到用機咧打幾下已經成晒一個團㗎啦啲粉，咁我哋可以咧放咗佢先，因為好多會染咗喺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刮刀將個邊嗰啲粉咧都推埋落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見到個邊嘅粉咧都沾晒出嚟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其實可以戴翻個手套護埋佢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如果用機打嘅話咧，變咗咧一路會越黐越多，咁就會捲晒上個醬度。咁所以我哋通常咧咁上下啦，我哋就轉用自己嘅手去撈勻勻埋呢個團去啦。咁呢啲都會有少少黏手嘅，咁好正常嘅，因為我哋等陣咧就會再放入雪櫃
去雪下去，雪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碌噶啦。好，大家見到個團成咗一個團啦，唔會話好多粉喺側邊嘅，係啦，拆開睇下入邊都係勻勻冇粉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將個麵團漿咧就放上保鮮紙上面，再放入雪櫃雪佢啦。咁通常咧因為一包咧，其實呢一個食譜已經可以做到40至60塊嘅薑餅㗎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將佢分2至3個團咁樣雪啦。咁個好處就係話，大家唔會攞出嚟成個團成個咁樣碌，咁其實嗰個熱力咧都會令到嗰個團咧又再軟身翻㗎。咁樣大家去 cut 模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難㗎啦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將呢個食譜做完個麵團可以分2至3團咁樣去雪。咁咧就攞一團出嚟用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唔會話搞到溶晒啦。咁我就會分2個團啦，大家咧可以見到個團放咗落去，咁啊再放呢一塊喺上面包住佢，咁可以按一按佢，係啦，包翻好。預備埋第2塊，又係一樣啦，攞咗一塊保鮮紙冚喺個面 ，OK， 可以按一按平佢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呢2塊團咧，就放入雪櫃入邊雪佢30分鐘至1個鐘頭左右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雪硬咗，再攞出嚟做一個 cutting。咁呢一個團咧就雪好咗啦，咁我哋可以咧將佢搣咗佢，好，放落嚟。OK， 咁咧因為我哋碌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會黏住嗰個團啊，因為越碌嘅時候嘅熱力比較多，咁啊耐就會黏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咧咁樣做，鋪多一塊喺上面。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去碌佢就唔會咧驚話有一個黏住晒嘅情況出現。咁當然，如果可能用一啲膠做嘅木棍啊，咁呢一個情況就唔會咁嚴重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方便嘅話咧，咁用保鮮紙包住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盡量碌得平均少少啦。咁個厚度嚟講咧，就大概碌到去0.5 cm 左右就 OK 㗎啦，平均。因為其實頭先嗰個成分裏邊講過啦，個材料我哋有拋打粉、有梳打粉，咁都會係一啲膨脹嘅作用嘅材料。咁所以其實薑餅人出嚟肥嘟嘟、脹脹地。咁所以薑餅人咧焗出嚟咧脹嘟嘟。咁所以薑餅人咧焗出嚟肥嘟嘟脹脹地，就係因為落咗呢個粉，咁所以我哋唔需要話碌得太過厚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起咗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落模啦。咁咧我哋盡量一個貼一個，咁我哋就唔會咁嘥變咗。因為咧，當我哋用唔晒嘅時候，又要再碌過個團咧，就會軟身啊，熱力比較多嘅時候。咁當然，如果真係比較黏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揀翻入雪櫃裏邊，再雪多一陣，乾身啲，我哋先再攞佢出嚟都得嘅。係啦，咁盡量埋啲就唔會咁嘥啦。咁大塊嘅薑餅人啦。係啦，咁大家留意啦，焗嘅時候咧，咁你見到其實有啲大塊啲嘅，咁盡量咧每一彎焗嘅時候嘅大細，盡量係比較類似嘅會好啲，因為如果唔係焗嘅時間會唔同，可能有啲就會燶晒，有啲就會
仲未熟咁樣樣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另外有一啲 cookie cutter 咧，佢係咧有個按喺上面嘅。咁其實呢啲款咧，我哋吸完落去之後，可以輕輕咁樣按2-3下，吸完落去之後，係啦，一次過做埋佢啦。吸咗落去之後，又係左右2下，左右2下，然後按下。咁啊唔使過分大力嘅，細細地2下就 OK 㗎啦。咁因為呢啲咧就係貨咧可以吸埋個圖形出嚟。咁呢啲比較好啦。咁我哋成個起咗，咁成個起咗咧，我哋可以直接放落個焗盤嗰度。咁就已經可以有埋個樣喺度㗎啦。咁呢啲咧比較易已經起咗啦，咁我哋可以咁樣輕輕將唔要嘅咧推走佢。咁我哋可以咁樣左右2下，左右2下，左右2下。好。晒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沿住邊位咁樣一路將多咗嘅捲下捲下，咁就可以捲咗出嚟㗎啦。捲下捲下。如果條邊闊啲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咁大家就可以好似咁樣一路捲起晒出嚟，又唔會整到原本嘅位置。咁我哋做薑餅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做曲奇一般就係咁㗎啦。有冇曲奇印完又收翻起多咗嘅，印完又收翻起多咗嘅，咁所以即係一包裏邊我哋真係可以整到好多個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可以將頭先啱啱碌完嘅又包翻好佢，又放翻入雪櫃再雪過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哋頭先話裝幾個團就啱㗎啦？頭先我哋第一 round 嘅時候，我哋分咗佢2個團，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又可以攞翻咧，而家喺雪櫃嗰一包出嚟用，呢一包又攞翻去雪，咁咧大家就可以減卻咗嗰個團咧太過軟身嘅情況啦。咁咧保鮮紙嘅第一個好處就係咁啦，咁我哋可以咁樣噴，然後咧就可以擺上焗盤，逐個擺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做第好啦，咁焗爐咧已經預熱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去焗啦。
始咧做呢個裝飾啦。咁裝飾嚟講咧，我哋一般咧會比較多用到嘅咧就係做呢個 icing 啦。咁 icing 其實除咗用新鮮蛋白加糖霜去做之外咧，另一個比較多人用嘅方法咧就會係用蛋白霜嘅。咁蛋白霜咧其實就係相對比較多人揀啲，係因為可以避免咗咧用新鮮蛋白有機會有細菌啊係啦嘅問題啦，因為生蛋白。咁蛋白霜嚟講咧，我哋就可以一包落晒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另外加糖霜嘅，咁我哋另外加少量嘅水啦。咁咧其實水嚟講咧，你可以出稀少少，亦都可以結啲。咁呢個視乎咧，你將嗰個 icing 係會點樣用嘅。如果你話當係可能線條畫嘢咁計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用稀少少嘅比例去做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希望做得快，成塊面都係 icing 鋪咗嘅糖霜曲奇嘅話咧，咁就會建議做翻結少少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比較難乾，因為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想去乾咧，有時講緊都要可能好幾個鐘頭先至乾到嘅，如果天氣潮濕啲。咁有時你話點樣可以快啲咧？咁有啲人咧都會用可能風筒去吹乾佢，咁樣可以快少少嘅。咁攞咗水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用發蛋機打。咁咧一開頭咧，我哋可以咧攪一攪佢先，咁啊避免咗啲粉飛晒上嚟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間攪，一間咧我哋攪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咧嗰個蛋白霜嗰個漿咧就會變咗做一個液體狀。嗰個糖霜icing咧放喺呢一個擠袋入邊。咁我哋咧可以將佢放喺擠袋入邊啦。咁其實咧，有時我哋可能唔會想要一隻顏色咁少噶嘛，咁要多啲顏色咧，咁我哋可以買一支支嘅colouring 啦，色素，咁咧就可以將佢分幾兜，咁啊滴落去撈勻，咁啊分幾個袋裝，咁我哋就變咗有幾隻顏色喺手可以用啦。大家見到咧？係啦。我哋覺得咧，想再稀啲啲喎，咁我哋就隨量加多少少水，係啦。咁啊最緊要記住就係我哋可以少少咁樣落，因為咧你可以開稀啲，但係如果咧你一下稀過濃嘅話咧，我哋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所以咧大家就記住一定要少咁樣加。咁我哋再打多
半咧去做呢個白色啦，icing。咁剩咗嗰啲咧，我就可能會溝少少色素落去，將佢變成第二隻顏色咁樣用嘅，應該可以。咁如果我哋想要唔同嘅顏色咧，咁啊例如紫色啦，咁我哋可以滴2滴 colouring 落去。嗱，唔需要多嘅，好少量就 O K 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再開啲打落。咁一個好靚嘅紫色 icing 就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落埋個支袋。我哋就將佢推落去，推到佢個支袋嘅後段。OK， 好啦。咁其實咧，當然除咗 icing 之外咧，咁我哋咧亦都有另一個選擇嘅，就係懶人嘅選擇朱古力筆啦。咁朱古力筆咧其實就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咧只需要咧將佢預備一盤暖暖地嘅水，將啲朱古力筆咧嗱，因為佢係本身有蓋嘅，咁我哋咧只需要將佢放晒落去。咁當然除咗 icing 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有另一種方法可以去做裝飾啦。咁就係非常簡單方便懶人至愛嘅朱古力筆啦。咁呢啲朱古力筆咧，咁啊好方便啦，因為佢有埋一個蓋喺度，用唔晒我哋扭翻佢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只需要預備一盤暖暖地嘅水，微熱嘅水，咁我哋將佢放落去浸佢大概3分鐘左右，咁嗰個朱古力溶咗，我哋就可以扭出嚟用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咧開始咧做一個裝飾示範啦。咁咧 icing 嚟講，頭先所講啦，會比較難乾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先做咗一個 icing 面，等佢即係攤乾嘅時候，我哋就用朱古力筆去做一個簡單嘅裝飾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將嗰個 icing 咧填滿個曲奇先。咁就唔建議咧係太過厚啦，因為如果厚嘅話咧，會變咗咧比較難乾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係攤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做一個用朱古力筆嚟做裝飾嘅薑餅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咧將頭先浸好咗嘅朱古力筆啦，咁咧就攞翻出嚟。咁我哋咧就要抹乾淨晒佢啦，因為如果唔係一陣間啲水咧就會一路沿住滑嘅時候咧，滴咗落嗰個餅嗰度㗎啦。咁所以大家記住要抹乾晒佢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俾隻硬佢啦。咁啡色咧就通常都係比較 common 會用到㗎啦。咁啦，跟住我哋可以用個紅色咧畫個嘴啊，畫個 O 嘴嘅。咁跟住我哋可以俾件衫佢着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攞個橙色咧嚟畫個衫俾佢啦。
跟住我哋可以攞個橙色啦，係啦，攞個煲呔仔俾佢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又係咯，我哋擺埋邊攤攤乾佢啦。咁啊，或者聖誕樹咧比較多用到啦，大家就會係填滿晒個色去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除咗填滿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落一啲sprinkle 啊，呢啲朱古力針嘅裝飾落去嘅。咁我哋可以用個綠色咧冚咗個邊先。咁啊，有時咧都唔想太甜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唔好油晒佢嘅。咁有時濕咗咧唔緊要嘅，我哋扭一扭翻個蓋，然後咧再擺翻落頭先浸嗰個熱水嗰度咧，浸一浸咧，基本上咧轉頭就可以去翻嗰個朱古力出嚟㗎啦。好，咁浸完啦，而家我哋又可以再開始啦。咁你見到咧行開一陣，個朱古力其實都已經乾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朱古力就相對就快乾好多。咁唔填滿，我哋可以咁樣 spread 下啦。OK， 你睇我哋可以咧撒啲 sprinkle 落去。咁一樣都可以嘅，有時唔一定要填到好滿咁樣先至 OK 嘅，清清地都 OK 嘅。咁啊，做多一個細嘅薑餅人啦。薑餅人咧，其實我哋都好大量製作嘅，通常咁，所以咧可以簡單啲去製作。咁啊，一支白色大眼仔一個 OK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另外可以俾翻個小蝦蝦嘴佢啦。跟住咧，呢啲咧通常就係出快版，就係呢啲啦。我哋加兩粒喺中間，咁啊大家可以咧，就加條呔啦。如果你話唔中意打呔嘅，我哋整個煲呔嘅都得嘅。我哋可以用紅色啦去做一個煲呔，咁啊都比較 common 用到啦呢啲圖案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咧，嗰啲朱古力筆唔用嘅時候，其實你可以一路咧浸喺嗰個水入邊嘅。好啦，而塊糖霜曲奇咧喺呢個時候亦都已經乾咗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嘅。咁個糖霜曲奇咧，手輕輕掂落去係唔會黏到上嚟嘅。咁已經乾咗㗎啦。咁同埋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嘅，嗰個顏色上面咧都會係亞色咗嘅。咁一般嚟講亞色咗就乾咗㗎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大家就千祈唔好心急，因為一般嚟講咧都可能要幾個鐘頭先至會真係乾晒㗎。咁今年嘅薑餅曲奇示範就已經完成咗啦，咁祝大家今年聖誕快樂！